去唔理佢阿媽嘅係咪？要打針係嘛？要打肉針先得係嘛？嗱，我呢啲我唔講，呢個閪佬唔係好人嚟嘅。一齊埋咗床啊！我而家有一個要求，就要翻我自己嘅仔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佢要翻佢自己嘅仔。我唔想用我自己嘅仔喺你屋企咁變態嘅家庭。點解要一個我知啊，佢要止屙啊，不過啲針咧插錯位啊。問當事人重點咪就係咁咯，你個老婆唔能夠原諒你，唔知邊個係咪啊？隨緣佢好大聲啊！嗱，我而家問你啊，當事人唔能夠原諒你，咁你點啊？就係阿哥哥你連上嚟係勸嘅，係想和好如初嘅，但係人哋唔制，咁就冇嘢好講噶咯喎。如果唔係你左鳩柒住晒人哋喎。我要翻我自己嘅仔，然後佢同佢阿媽過去噶，我會同我自己嘅仔好好過。你聽唔聽得到？該要嘅撫養費你俾佢就得啦，你自己揾個下一個啦。如果有女人能夠接受你嘅，你好好過；如果冇女人接受嘅咧，你就咁過係啦，哥哥，或者係同你。唔係啊，我哋上嚟和解㗎，雖然先嚟幫下我。點和啊？我問你點和啊？如果你哋嗱，不如咁樣啦。如果同意和解嘅，俾多次機會嘅，打個一。如果你係女人嚟嘅，男人唔好打下。如果你係女人嚟嘅，係新抱嚟嘅，唔同意嘅打個二。屌嗱聲，我都未講啊，打二，打你個屎忽啊打。嗱，同意和解嘅俾多次機會嘅，打個一啊。唔同意嘅就打個二，打個一嘅連上嚟講下原因。打個一嘅連上嚟講下原因嚟，有冇打一嘅？願意連上嚟嘅講下原因。主賢姐姐，點解男嘅唔可以打嘅？男人都可以打。即係阿哥哥，你意思講直播間萬幾人裏邊，其中啲男人都會好似你咁同阿媽由你路。有啊，有一個打一啊，先姐姐。邊個嚟嘅？連交佢上嚟，連交佢上嚟。3923398712999。你個快樂每一天，你要唔要連麥啊？打個一嘅快樂每一天。喂，等我講。你講。咁多位早晨。阿哥哥，阿個閪佬啊，你揾個窿鑽咗落去啦，仲講個閪咩？講到我一把火喺度，係咪男人嚟㗎？唔好講個細聲啦，輝哥，我話俾你知啦，如果冇手術你㗎，你個賣生魚佬啊！啊，好遮眼㗎！你揾個窿自己降落去啊！你走唔走㗎？成個世界都知晒啦，咁丟人嘅面，係咪咁講啊？你有冇意思啊？仲喺度講，全世界知嘅，我同你講，仲有6人。你打個一嘅，呢個迷之感動係打個一嘅，你打個一嗰啲人連上嚟。阿川都知道啦，冇用㗎啦，閪仔，自己揾個窿降落去啦，仲好意思講喺度做講。係啦，連嗰啲稍有一致嘅上嚟睇下佢哋係咪同阿老母一齊過啦。打個一致嘅，幫我睇睇啊！發記，你同我連上嚟發記。發記你話連嘅，你咋咋諗？你真係唔知係咪人嚟㗎？我發覺你唔知係咪人嚟㗎？揾個窿快啲降落㗎啦，係嘛？我媽都發病，我哋冇理佢㗎，我變後生都唔得。用咁嘅方式嘅，唔好揾藉口啦，唔好揾藉口啦。我睇下呢個係邊個嚟啊？男定係女嚟㗎啦？喂，仲有個孤影魔煞都係啊，都係1啊。明天會更好都係1啦，叫佢連上嚟啦。倒數第一咪邊個嚟㗎？係啦。我話小賢姐，你男定係女？你係認同佢嘅係咪嗰個？唔係，我首先我問你個閪仔係咪你阿媽自認？即係你有意思呢樣嘢？我哋公司有個又係咁仆街嘅嘢。唔好講呢個字啊！唔好講呢個字啊！即係個唔係一講咗我媽有病啊嘛，我都唔係。你唔好講病啦！你唔係你嘅意思即係話你哋公司又有個？係佢阿媽係離咗婚，佢哋單身家庭。後尾咧，老婆幫佢生2個仔啦，唔知同佢阿媽有嗰啲事發生，後尾咧鬧到公司整到醜晒，差啲家散人亡。係邊個鬧㗎？係佢阿媽鬧定係佢老婆鬧？佢老婆鬧啊！哎呀，呢啲會親人命㗎。我問你係你，如果係你阿媽有個意思，你唔係啊？咁嗰個係咪佢親老母啊？親老母啊！佢梗係親老母啦，邊有咩堂老母嗰啲？你哋公司啊？係啊。唔係以為係之後媽啫，係阿選唔係後先。媽，佢係單身家庭長大嘅，即係細啊兩仔乸可能瞓埋一齊嘅。咁佢阿媽原來都揾過男朋友，可能幾中意幾個發動機犀利啲，幾個仔發動機犀利啲咯。你呢啲啊真係真係冇藥救嘅。咁後尾佢仲喺咩？你哋間廠做嘢先啊？公司200-300人，後尾幾多都冇面啦，全部哎呀沸沸揚揚傳得，都冇搞笑。你真係我聽下贏。咁後尾咧，後尾喺嗰度做先啊？冇啊，都冇面就啊，同阿媽打9針啊。冇面做咁咪辭咗工定係自己走咗啊？自己走啊！哦，做咗好耐㗎啦，個後生仔。個後生仔係大學本科㗎。佢本科讀調理勞務嗰個科咯，我就話佢。後尾有次我同你傾偈，我話做咩？你會就你嘅社叫話，你唔知道我14歲同阿媽同老豆離婚，一度同阿媽瞓嘅話，咁你都知道男人都有啲咁嘅慾望。我話慾望呢隻鬼，你老母都落得手。我話你只要介紹男朋友都唔自己做啲嘢。後尾俾老婆發現，應該從少年一直到結婚，但係佢幾度同我講，我問佢我話你咧就係